可能因為我教溝通啦嚇，佢哋會假設我就係年輕嘅時候已經一個好多嘢講啊，好能言善辯嘅人啦，但係絕對唔係嘅。我年輕嘅時候係唔係好講嘢嘅，即係你問我答嘅時間，我都係可能單機嘅啫喎。咁我最多溝通嘅人就係可能係遊戲中嗰啲角色啦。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即係再次啦單親家庭長大啦，甚至乎我有20幾年當中係完全冇見過我爸爸嘅，就係好多時候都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，即係都會問下，即係點解我會咁嘅咧？人哋正常啊，點解我零零舍舍會咁嘅樣嘅咧？當我能夠幫到我自己之後咧，覺得咦自己而家呢個位都穩陣啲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基礎都好咗啦，咁就開始諗啦，咦究竟有冇啲咩嘢可以做咧？當時我上咗某一個嘅課程，咁個老師就叫我諗一諗咧，就叫我 picture 下我哋嘅家庭嘅。但係 somehow 咧，我突然間 picture 到個畫面好得意嘅。咁正正呢幕發生咗之後咧，我就真係起咗個決心咧，就係好似我所話啦，即係20幾年我冇見過我爸爸咧，真係唔知佢去咗邊嘅。我後來真係揾佢出嚟嘅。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如果我要 remind 自己係一切的安排，假設如果都係最好嘅安排咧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我當以前我單親家庭都係最好嘅安排啊！我當好多我生命遇到嘅挫折都係最好嘅安排啊！咁我會點樣去 make use of 我呢個經歷，能夠令到我個人有成長，或者可以幫到更多身邊嘅人呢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he Helping Dialogue 同行對話，我係 Winnie。The Helping Dialogue 係一個訪談節目，我會請嚟唔同背景嘅助人者啦，等佢哋分享下與人同行嘅初心同埋經歷，等大家可以一齊想像下幫人同埋俾人幫可以係點樣嘅一回事。今日我好開心可以請到我好欣賞嘅一個培訓導師 Gary Lo 同我哋一齊傾下偈。Hello Gary。Hello Winnie， 你好。Gary 啊，你係一個培訓導師啦，一個 trainer。其實喺我心目中咧，你好似一個老師咁樣嘅。咁你嘅學生咧就通常，例如係我啦，係啦，可能一啲工作緊嘅成年人啦，係啦，因為你會同我哋分享好多喺工作上嘅一啲溝通技巧，例如 storytelling，點樣喺返工嘅時候可以用講故事嘅方法去表達得自己更加好。其實你每一次做培訓嘅時候咧，你希望為學生帶嚟啲咩啟發咧？我就比較簡單嘅，其實我都係將自己擺翻喺以前我譬如打工嘅心態啦嚇，咁我都會諗緊，咦，我工作都好忙噶喎，咁我過到嚟要花半日啊、一日嘅時間嚟上課，咁我會想學到啲咩嘢咧？咁我可能工作上有啲咩嘅 pain point 咧？咁可能係可能我同上司嘅溝通啦，我同同事嘅溝通啦，有啲可能關於我帶領團隊啦，可能做啲 problem solving 啦，咁我就會調翻轉諗啦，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嘅工，咁究竟有啲咩技巧係幫到我？我覺得身邊有咩人做嘅方法係非常好嘅咧，咁我嘗試將件事咧就擺翻埋嚟，咁希望咧都真係好能夠 relate 到同事咧真係咁樣講件事嘅，喂點樣組織個故事叫好啲啊？咦點樣出嚟講嘢好似叫做信心大啲咧，或者會令你覺得咧更加容易被信服嘅？咁我想件事都真係一個好深嘅應用層面咧，因為我講嘅每一件事咧，我都諗緊如果呢件事翻到佢每天工作當中，即係好啦，我當我今日禮拜五上咗課啦。下個禮拜一佢翻到工作即係會做啲咩嘢咧？咁我希望都用呢個角度出發咧，希望最終都係幫佢工作做得好啲啦。咁工作做得好啲，人亦都開心啲啦嚇。咁希望咧亦都可以喺上課度咧叫做帶到啲價值俾我嘅同學仔嘅。絕對係帶到價值嘅，因為我真係曾經上過你都好幾個課堂咧。我個感覺係每一次聽你講嘢咧，你係擺緊一啲種子喺我哋嘅心裏面。我哋聽到自己有共鳴嘅，咁我哋好似你咁講，翻去就會再諗下、反思一下，咁睇下之後可以點樣應用到出嚟。其實喺成為培訓導師之前，你話你打咗工好多年啦，你有一個好亮麗嘅履歷表。你喺好多Fortune 500嘅公司裏面做 marketing 啦，都感覺到你其實佢好熱愛 marketing。有啲咩驅使你大約喺7年前離開大企業、離開 marketing 去做一個 trainer？我諗我揾到我嘅第一個 passion 咧，係當時我讀 MBA 嘅時候。咁好慶幸啦，學校就請咗我咧，就做其中一個 ambassador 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就成日代表學校咧出嚟講我嘅經歷嘅。咁嗰時我就唔知道，但係我就好中意做呢件事哇！即係無論我再忙都好啦，再攰都好咧，總之學邀請我咧，我就一定會去到噶啦。同埋我又會做多準備功夫啦。因為如果諗翻轉頭，我純粹覺得咧，我喺學校嘅過程當中，我學咗好多嘢，係幫咗我好多嘅。如果我能夠將我故事講好俾人聽，令佢哋見到個意義，因而都去入學，然後經歷翻我嘅成長 journey 咧。哇，咁就好好啦！如果你話日後我點解揀咗一個培訓導師咧，係由嗰個經歷俾咗我一個少少嘅 inspiration 先嘅，就係咦，原來講嘢能夠正面影響到人，係一個令我咁有滿足感嘅事嚟㗎。我可唔可以將呢件事化為一個全職嘅工作，又做到我中意做嘅事，又可以 support 到我 family 咧？
咁其實嗰個可能係成件事嘅開頭啦。因為正正我係做開一啲跨國企業啦，咁啊好彩咧，公司好多資源咧，好多嘢學習啦。咁但係去到某個位咧，我就諗啦，究竟我未來會係點樣咧嚇？因為跨國企業咧有佢好處，但係都有佢限制性嘅。好處就係我所講啦嚇，可能公司品牌好啲啦，入邊學習機會啊、資源好多嘢都好多啦。但係同時一個限制咧，好多國際企業嘅總部咧就未必會喺香港嘅。咁究竟出到嚟嘅時候咁如果我當我做到40歲、50歲、60歲，我可以去到邊個位呢？咁大家都明白啦，香港亦都唔係每一個行業都有好多嘅位置去到嗰個 level 嘅。咁我就會諗咁如果我再打呢份工，好啦，我當我好彩40歲成為個總經理啦。好啦，50歲我當我成為一個 regional 嘅 senior director 啦。咁我再去會做到啲咩嘢呢？咁其實我自己做個行業呢，我就唔係太諗到個 end game 嘅。咁我覺得哇，如果係咁嘅話呢，好似我命運都會幾被動喎。不如有冇辦法可以自己創造下自己嘅命運呢？咁所以當時我就會開始諗呢，唔係我打工打得唔開心嘅，係我覺得呢件事可能去到最尾呢，未必揾到我終站。咁會唔會中間開始揾啲位去 pivot 一下，試下其他嘢去 develop 呢？咁就慢慢萌生咗呢個念頭。所以你希望可能試下喺另一個跑道上去為自己創造意義，或者為身邊嘅人去創造意義。冇錯。講到工作咧，第一即係大家胃口奔馳啦。第二就係其實工作我哋一日都起碼返8個鐘頭工，都佔人生差唔多1/3嘅時間。其實工作順心啲嘅話咧，成個人都會開心啲。但係事實上咧，好多人工作嘅時候咧，都真係唔係好如意，唔係好順心。你覺得點樣嘅 mindset 先至係會令到人返工可以更加開心，或者更加自在，會發揮得更加好啊？我諗可能我從2個層面講啦。第一就係話，即係首先你返工有冇感覺到個意義咧？即係 obviously 你覺得工作意義大嘅，咁咪開心啲咯。咁有時當然大家都會問下，咁咩叫工作嘅意義咧？咁我諗冇一個標準嘅定義啦。咁喺我個人角度嚟講，就係話你做嘅嘢，如果你 feel 到你能夠為身邊嘅人帶嚟咩意義咧，咁就係創造緊我哋嘅意義嘅。咁譬如假設啦嚇，我以前打工我都係做 marketing 出身啦，咁我都覺得 marketing 好有意義嘅喎，因為我做嘅公司咧都係我好相信公司嘅理念啦，好相信公司嘅產品啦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嘅嘢嚟嘅喎。咁我點樣能夠從一個 marketing 嘅角度去推廣呢件事，能夠讓多啲人知道我哋有咩好處，而真係會購買咧？而佢購買中意咗咧，我又覺得呢件事真係幫到你嘅生命或者幫到你做嘅嘢嘅喎。咁我就覺得咁好有意義啊！咁所以我落嚟帶住呢個心態，就唔係淨係做 marketing 嘅工作咧，去諗翻我做呢件事真係能夠為咩人帶嚟咩意義嘅。咁即係 even 有時我可能做 training 啦，遇到其他 function 嘅同事啦，咁我都話無論你做財務又好啦，你做 operations 又好啦，你做 HR 又好啦 ，in a way 我哋都係幫緊去為間公司營運而創造緊意義俾我哋嘅顧客嘅。係因為好實在嘅，如果 day one 我哋公司都唔係為顧客創造緊意義嘅，呢盤生意已經唔存在㗎啦。咁究竟如果我即使你話我 role 咧比較 operational 啲嘅係 support 嘅，咁我喺呢個系統中我點樣幫緊呢件事，最終都能夠令到我 end consumer 或者我 serve 緊嘅人生活會好啲咧？咁我諗就係嗰個 connection point，我哋係咪做到嗰件事會令我覺得係有意義，係幫緊人嘅？咁諗呢個係一個層面啦。第二個層面咧就係上課我都會講過嘅。咁我話即係人生你個 mindset 嘅狀態咧，通常喺4個層次度嘅。叫做最唔好咧，就係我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，即係我好 rejection 嘅狀態嘅，就係話呢啲嘢咧，即係我接受唔到，我都唔明點解工作做啲咁嘅嘢啊！即係呢啲嘢，我唔中意做呢啲嘢咧，好抗拒嘅狀態嘅。咁可能再上多個層次咧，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咧忍受嘅狀態啦，即係你可能 tolerate 緊啦，即係係咁噶啦。咁但係每天可能我又投訴緊啦，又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啦，又大材小用啦。咁每天咧可能真係呻好多啊，食飯時間呢樣唔好，呢樣唔好啊。咁如果去到第3個層次再上少少咧，就我叫接納啦，就係好與唔好。咁呢個係工作嘅一個部分啦，人生都一樣嘅，係你接納嘅啫。咁當然我成日強調一個點咧，就係你接唔接納一件事咧，係冇人可以話俾你聽嘅，係你自己一個意識上嘅抉擇嚟嘅啫。你能夠接納，工作就係咁，咪就係可以接納咯。如果你要唔接納咧，即使你工作再好咧，你都可以唔接納嘅。咁我就去諗翻自己啦，咦，究竟我係咪真係接納到件事咧？因為如果你接納工作，呢啲都係其中嘅一個部分嚟嘅。等於我咁多年打工，我都盡量做啲我中意做嘅嘢啦。但係咪工作每天每一個部分都係我最中意咧？一定唔係嘅。但係我接納咗就係工作本身就係咁咯，人生就係咁咯，都唔會所有嘢都一定美好噶嘛。咁我有咗呢個心態咧，咁我又會開心少少咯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能夠去到第4個再高少少嘅層次咧，就係接納以外咧，我真係能夠感恩呢件事嘅。咁我諗呢個就係最困難嘅，好多朋友即係你話工作點解會有感恩咧？即係我好辛苦做啲嘢喎。咁我都係嗰樣嘢啦，接納係一個選擇，感恩都係一個選擇。
咁每天即係我哋有好多嘢可能真係唔係我最想要嘅，但係有啲咩嘢其實我得到咗咧，等於你有呢個工作機會啦，你公司俾到呢啲資源俾你啦，你有呢啲嘅同事啦，你都叫做到大部分時間都係你中意做嘅嘢啦，咁都係嘅。你究竟感唔感恩一件事咧，都係睇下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咯。咁所以從我打工，我諗幾早期開始咧，我俾咗個練習俾自己咧，因為感恩係真係要練習嘅。等於投訴都要練習㗎，係我哋慣咗練呢樣嘢啫嘛。咁可唔可以調翻轉練下感恩咧？咁我就俾自己一個少少嘅練習咧，就係每天翻工途中嗰幾分鐘嘅時間，唔係太多嘅啫嚇，2分鐘時間，諗緊今日有邊5件事我可以感恩嘅咧。咁其實都係逼自己做嘅，咁但係做下做下就會成為一個習慣咯。咁我都諗翻再次啦，我都幸好有工作啊，咁呢間公司都唔錯啊，中間都好多學習嘅機會啊，我啲同事都非常之好啊，我老闆都唔錯啊，咁就不停 remind 自己啲嘢咧，希望都係帶動翻少少嘅正能量。咁再次點解我想帶出頭先嗰4個階段咧，就係話每天翻工，可能你面對工作都一樣嘅，但係你嘅心態可以完全唔一樣，就係啦，究竟你係拒絕緊呢件事啊？你係忍受緊呢件事啊？你係接納緊呢件事啊？定係你係感恩呢件事咧？咁我諗最終都係我哋自己心態嘅一個協調嚟嘅。咁但係個好處咧，就係最終個控制權其實喺我哋嗰度。無論身邊發生緊咩事咧，其實係冇人能夠控制我哋點樣感受呢件事嘅，因為呢件事係完全係我哋嘅 focus 擺喺邊度啦。究竟我哋懷住一個拒絕嘅心啊、忍受啊、係啦、接納啊，定係感恩啊？我諗都唔係淨係喺工作上，其實人生每一個關係都可以有呢一啲嘅選擇。絕對係。可唔可以都了解下咧？你其實有呢一個想法，頭先嗰4個選擇咧，我哋可以喺你邊個階段去了解你，去明白點解你會有呢一個體驗？我細個咧，我就我喺外國長大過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屋企係單親家庭出身嘅，咁所以好多時間媽媽都好忙。我有2個姐姐啦，咁我自己細路啦。咁媽媽都好忙，基本上出去做緊事啦，揾工啊，或者即係幫緊屋企賺錢啊。如果你問我細個有冇咩理想，有冇咩嘅宏願咧，係完全冇嘅嚇。即係我諗我喺屋企打下機啊，可能落去球場打下波啊，咁就係咁，即係渾渾噩噩咁啊一段時間嘅啦。咁你話去到即使我年紀叫做去到青年期嗰時啦，都冇乜呢啲想法嘅。即係當時我翻咗香港啦，咁但係我都係冇啊，屋企又唔係好多人同我溝通啦，因為爸爸又唔喺度，媽咪又成日好忙工作，咁我都係即係你問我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可能單機嘅啫喎，咁我最多溝通嘅人就係可能係遊戲中嗰啲角色啦，咁所以都係冇乜特別想法嘅。咁我諗尤其一個階段咧，係因為當時我青春期嘅時候咧，即係而家望翻轉頭啦，我諗我就唔係好識表達我情緒嚇，咁我又唔敢講當時我同屋企關係最好啦，咁所以可能好多唔開心或者憤怒嘅情緒咧就唔識表達咧，就積聚咗，突然間喺個皮膚上就出現咗啲問題啦嚇，咁我年輕嘅時候咧係好多青春痘嘅，咁嗰時就解釋唔到啦。咁但係幾得意咧，我諗翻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係一個完全唔識得發嬲嘅人嚟嘅嚇，唔係我冇憤怒，係我唔識得發出嚟啊，即係我唔會鬧人，我唔會大嗌啦，總之就屈住係咯，都唔知點樣運作咗。咁但係當時實質見到咧，就係皮膚好紅，好多嘅瘡瘡出咗嚟。咁當時嗰階段係令我個人係好自卑嘅。我講嘢望唔到人啦。以前我唔知嘅，我記得有一次我突然間同我舅父講嘢咧，佢話：點解你講嘢唔望人嘅？咁係咩？我講嘢冇望人嘅咩？一路都係成日可能喺街度行就耷地頭啦。甚至乎一個幾得意嘅經歷咧，係中學嘅時候啦，即係可能大家都經歷過啦，都會參加補習社噶嘛。我去過一個補習社咧，我曾經去完之後冇決定參加佢嘅課程咧。唔係因為個補習老師唔好，係因為咩咧？第一，個補習社太光猛。我係好唔中意光猛，因為光猛咧好多人睇到我啊，特別我皮膚狀態咁，我係好避忌呢件事嘅。第二咧，呢個真係好細緻嘅位啦，就係咧，我一入去個班房咧，入去門口嗰個位咧，隔離咧就係老師教書嗰個位嚟嘅。咁一般人會覺得咁有咩問題咧？咁但係對於我一個咁 self-conscious 嘅人就係一個好大問題啦，因為只要我稍為遲啲入班房咧，我入嚟老師喺呢度啊嘛，咪大家都望到我咯。咁我係最唔中意人哋呢個目光嘅，因為人哋一望到我就覺得，哎呀，咁你梗係覺得我又真係唔好睇啊，所有嘢啦。咁所以後來我特登揀咗另一個補習社，可能個老師咧冇咁出名嘅，但有咩好處咧？佢入門口位唔喺前邊入，喺後邊入，咁亦都係咧個光線咧係比較柔和啲啦嚇，即係比較掂少少啦。咁所以咧當時我係一個好準時嘅學生嚟嘅嚇，唔係代表我係最乖嘅學生啊，因為我想確保咩咧？我係第一個入去，因為我要霸最後嗰個位。
點解呢？因為入到嚟，我第一個入嚟冇人望到我。走嘅時候，我第一個走咧都冇人望到我嘅。如果諗翻轉頭啦，就係好多時候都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，即係都會問下，即係點解我會咁嘅咧？人哋正常啊，點解我零零舍舍會咁嘅樣嘅咧？咁同埋好多忍受嘅狀態咯，即係我又咁，但係我又做唔到啲咩嘢，冇人幫到我喎。咁所以其實我諗我成個青年呢個時期或者細個時期咧，我都唔敢講話我好開心嘅嚇。咁但係望翻轉頭就係好多嘢就係自己未識得點樣去 deal with 咯。咁聽落去其實係由10幾歲青少年青春痘嘅時期啦，再加上可能爸爸媽媽分開咗，其實由10幾去到20歲呢個緊要嘅階段，其實聽落去都幾孤單。係嘅，好似我頭先所講，我唯一傾偈嘅對象就係即係有時可能會係家姐啦，都喺屋企啦。所以點解玩遊戲機咯？因為冇人同我溝通，我又唔識點溝通啊嘛。所以即係今時今日識我嘅朋友咧，可能因為我教溝通啦嚇，佢哋會假設我就係年輕嘅時候已經一個好多嘢講啊，好能言善辯嘅人啦，但係絕對唔係嘅。我年輕嘅時候係唔係好講嘢嘅，咁同埋即係 not to mention 你叫我哇突然間出嚟同好大班人講嘢，即係頭先我同你講咗都唔好話講嘢啦，我連坐喺間寶合社俾人望到我都會周身唔自在嘅。咁所以嗰個階段係咯，同今時今日都係一個幾大嘅對比。咁你點樣係由一個拒絕同埋忍受，繼而去到第3個層次，去到開始接納自己，有啲咩事發生咗，改變咗你？我諗最大嘅事情係，首先我上大學嘅時候咧，就好彩啦，我 pick up 咗個 hobby 啦，我就學咗打鼓嘅。咁純粹我係諗緊咩咧？就係中學好似好多嘢我都冇嘗試去做過，咁不如喺大學嘅時候即係都有啲嘢玩下啦。咁啊，所以嗰時真係由 scratch 開始就學下打鼓啦嘛，睇下葉世榮點樣打，咁啊去學下啦嘛。咁有個細藝，咁所以喺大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參加 band 組嘅。咁所以有時都有啲表演機會啦，咁就叫係我第一次上翻台啦，咁同埋當然當時個皮膚狀態就好翻啲啦，因為年紀大咗啲咧，咁就叫 pick up 咗第一股少少嘅自信嘅，即係都覺得咦我上台都 OK 喎，都有人覺得我表演得幾好嘅喎，都覺得有啲charm 嘅喎，咁我諗呢個第一件事啦，咁第二件事就好彩啦認識咗我而家嘅太太咧，都當時我第一任嘅女朋友啦，咁佢亦都俾咗我好大嘅接納啦，令我覺得咦原來有人都會愛我嘅喎，咁跟住第3件事就係我啱啱畢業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開始上一啲心理學嘅課堂嘅，咁所以好多我熟嘅朋友咧就覺得好奇怪，就Gary 你咁多年打工都係做 marketing，無啦點解出嚟教書咧？其實都唔係無啦啦嘅，因為我啱啱畢業出嚟咧就開始已經上好多呢啲心理學嘅課程啦，即係無論課程又好啦，睇嘅書籍啦，我係好中意學呢啲嘢嘅，因為其實講真嗰時我覺得係點樣幫到我，咁我記得我報嘅第一個課程咧就好有趣，因為就唔係我自己想報嘅，係我媽咪咧無啦幫我報咗個名咧，係一堂講關於9型人格嘅。哇！做咩上9型人格咩嚟㗎？佢話你唔好理啦，好嘢嚟，你上啦咁樣。咁好彩媽咪當時逼咗我上啦。我記得我當時上堂都仲係好拒絕嘅狀態嘅，即係點解我要學呢嘢嘅咩咁樣？咁但係嗰時就係第一步認識自己多咗好多咯嚇。咁所以今時今日雖然我好多 topic 教嘅都係關於溝通啦，關於心靈啦，始終有一個課程對於我嚟講喺心目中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，係關於9型人格。點解我都會教呢樣嘢咧？係因為當時好幫到我認識自己啦。就係我不嬲都冇特別諗過我係一個點樣嘅人，或者我想要啲咩嘢嘅。但係當認清咧，知道自己同埋可能其他人嘅唔同之後咧，而家諗翻我知點解我人生成日想追求呢啲嘢啦，我知我點解成日想追求呢個感覺啦。咁我諗嗰個認知咧，其實如果翻到我哋頭先講嘅階段啊，係一個接納嘅階段嚟嘅，就係我接納咗原來我就係呢個人咯。OK， 我有我嘅優點，我有缺點，但係呢個就係我啦。咁有咗呢個接納咧，就反而令我會更加坦然面對咧。好啦，咁面前如果我係呢個人嘅話嘅，有咩嘢最適合我去做？我做啲咩嘢能夠為我身邊嘅人創造更多價值咧？咁我諗嗰個轉折點開始上課啦，認識自己啦，同埋成長啦。咁個係一個好大嘅轉折點，亦都令到點解我今時今日咁想做呢樣嘢咧？就係因為我都係咁樣一路走來，有一個即係好冇自信啦，好唔知自己係邊個啦。到上堂多認知有自我成長啦嘅過程咧，我希望都能夠透過我學過嘅嘢。我自己個人成長經歷可以幫到多啲人都望到自己，或者可以為自己帶來生命更豐盛嘅嘢。其實講到話一啲心理學嘅課程咧，你話你20幾歲即係大學畢業嗰段時間開始慢慢去研究。其實除咗係你想更加認識自己之外，有啲咩驅使你係好想去鑽研心理學，或者係研究一啲心靈成長嘅議題咧？嗱，再次第一課咧，完全唔係自願嘅，因為我媽咪係報咗名，俾咗錢。我唔想咧會俾佢鬧嘅，OK，基於呢件事嘅啫。咁但係反而望翻轉頭咧，即係我諗亦都俾自己一個 reminder 啦，就係有時如果身邊嘅人逼你一把或者拱一拱你向前咧，
未必係壞事嚟嘅。所有嘢都係一個開頭嘅啫，即係有時我都話我當你要推一嚿石落山咧，最難係開頭推得喐。你推喐咗咧，好多嘢係自然會去嘅。咁就係話當時我絕對冇諗過我會上咁多課嘅，但係正因為上咗第一個課，我覺得哇真係好幫到我喎！我見到我自己多好多嘢咧，發掘咗我潛能啦，知道我嘅 passion 所有嘢啦。跟住另外，咦學咗第一啦，可唔可以學埋第二咧？可唔可以學埋第三咧？所以成個旅途望翻，可能我上咗幾十至100個課程嘅，所有嘢都係由第一個開始咯。咁我覺得就係俾我嘅 learning 係，只要你做咗一個突破。你見到個 value 咧，後邊已經係自然發生嘅事嚟㗎啦。咁有時有時我教書都有呢個道理咧，就好多同學仔會話：哇，我做呢個轉變要好多步㗎喎。咁我話無論你行100級樓梯，你唔好理100級點行啦，不如行咗第一級先啦。因為當你見到行第一級俾到你嘅好處咧，後邊嘅嘢其實會自然發生嘅。所以就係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。第一步就係最緊要。喺自己揾個人嘅意義呢個旅程裏面咧，你慢慢都開始諗就點樣都為身邊嘅人去創造一啲意義。係，我好記得你都有講過喺另一個分享咧，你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咧喺一個家庭裏面咧，其實都有自己嘅意義、自己嘅價值。係呢句説話咧，其實好令我反思嘅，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其實生喺咩家庭，首先自己冇得選擇啦。個出生順序，你係大哥、家姐、細妹、細佬，其實都冇得選擇。係，冇錯。所以其實既然冇得選擇啦，咁就接受啦，同埋珍惜啦。但係如果仲話要去諗話我可以為屋企帶嚟啲咩意義咧？呢個係另一個層次。係。我其實好好奇，你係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，同埋你點樣嘗試去做到呢件事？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啦，家庭可能會俾到你好多愛啦，同時好多創傷亦都喺家庭嗰度帶俾你嘅。咁包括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即係再次啦單親家庭長大啦。咁你話我細細個係咪同爸爸媽媽關係特別好咧？絕對唔係嘅，甚至乎我有20幾年當中係完全冇見過我爸爸嘅。咁同媽媽都相處時間比較少啦。咁同埋再次佢以前工作壓力都比較大啦。我望翻我成個成長過程咧，我覺得有2個階段嘅。第一，你係要搞掂咗自己。你先可以諗別人嘅。我啱啱上堂咧，確實我冇去到話即係要諗幫啲咩人嘅。我諗到不如幫咗我自己先啦。所以我諗我成個學習過程入邊咧，起碼我知道我係邊個咧，有啲 self awareness 啦。我知道原來有邊啲嘢我係做得唔好咧，有咩嘅缺陷啦。跟住咧慢慢咧，可唔可以幫自己修補下？可能係有啲我自我價值嘅破壞，我可以修補下。可能係某啲盲點，我可以多啲提醒自己啊，令到自己咧，咦好似都見到自己進步啦。起碼我都要識得去愛自己先。因為如果我連我自己都唔愛，我自己都唔中意嘅話咧，我根本上係冇能力能夠有多餘嘅力量去幫到身邊嘅人啊！但係好 naturally 就係當我能夠幫到我自己之後咧，覺得咦自己而家呢個位都穩陣啲啦，即係我覺得我基礎都好咗啦，咁就開始諗啦，咦究竟有冇啲咩嘢可以做咧？頭先 Winnie 你都問咗一個好嘅問題，就係關於家庭嗰方面啦。咁點解我都會提頭先個 part 咧？係因為如果我都未能夠叫做比較自我圓滿到揾到我想做嘅嘢咧，其實就好難諗到點樣貢獻俾家庭嘅。咁幾時我話 feel 到真係有一個 role 去貢獻俾屋企咧？就係我好記得啦，當時我上咗某一個嘅課程，咁個老師就叫我諗一諗咧，就叫我 picture 下我哋嘅家庭嘅。但係 somehow 咧，我突然間 picture 到個畫面好得意嘅，就係我見到我全家人圍住一個圈拖住手嘅。雖然嗰時我爸爸媽媽都係分開啦，我唔知點解見到咧，我媽媽喺一邊就拖住2個家姐啦，咁另一邊就係我爸爸都拖住啦，有個空位，咁我就唔知點解見到我咧，小朋友我右手拖住我媽媽，左手就拖住我爸爸，跟住個家庭就圓滿咗咯喎，咁。好奇怪，我冇諗過有呢一幕。咁正正呢幕發生咗之後咧，我就真係起咗個決心咧，就係好似我所話啦，即係20幾年我冇見過我爸爸咧，真係唔知去咗邊嘅。我後來真係揾佢出嚟嘅，即係揾啲親戚啊，攞電話即係打俾佢啦，開始聯繫啦，重新 connect 嗰件事。咁我諗對於我嚟講，人生一個好大嘅轉折係同爸爸媽媽相處之後啦，咁發覺咦其實都唔係咁差啫，係咪？佢都係一個人，佢都有佢嘅經歷。咁我哋 connect 咗之後咧，最終喺有一次我家姐婚禮上咧，係第一次能夠將爸爸帶翻嚟家庭嗰度咧，係有埋同我媽媽坐喺前面合照，加上我哋3姊弟喺後邊嘅同框，係咁就真係一個 family photo 咧。which 我諗對上發生咧，已經可能係我2歲嘅時候啦。Back to 你睇嗰樣嘢咧，就話每一個人對家庭都有佢嘅貢獻意義咧。咁我諗呢個係透過我自身經歷，我發覺咦原來我透過我學嘅嘢係真係可以幫到個 family 有啲 reconnection 嘅喎。咁當然，for我爸爸嚟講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咧，因為佢離開咗家庭好耐，跟住翻嚟啦。對於我媽媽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咧，因為
為可能佢都好耐冇見過呢個前嘅丈夫啦。咁我諗當然唔好懷疑啊，大家好似以前咁相愛啦，但係起碼都冇咗個界體能夠相見啦。咁同埋放我兩位家姐嚟講，亦都係有機會可以見翻爸爸成個 connection 啦。咁都係由我睇嗰幅圖開始嘅。每一個人喺家庭入邊都有佢嘅意義咧。其實我覺得本身冇對與錯，係一個信念嚟嘅啫。你相信你對家庭有意義咧，你就會諗下你去創造咩意義嘅。即係等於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咧？以前我睇書成日都講嘅就係話咧，一切的安排都是最好的安排，係咪咧？其實睇你點睇嘅，你覺得係咪係咯？你覺得唔係就唔係噶啦。咁所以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如果我要 remind 自己係一切的安排，假設如果都係最好嘅安排咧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我當以前我單親家庭都係最好嘅安排啊，我當好多我生命遇到嘅挫折都係最好嘅安排啊。咁我會點樣去 make use of 我呢個經歷，能夠令到我個人有成長，或者可以幫到更多身邊嘅人呢？咁我諗係真係透過我自己一個自身經歷，同埋好幸好能夠將我哋一家人叫團聚翻呢，係嗰件事令我好真心相信啊！只要你相信你係喺家庭入邊有你嘅意義同埋你嘅存在嘅必要性呢，你就會揾個意義翻嚟呢，希望最終都能夠幫到你嘅家庭或者你自己呢，可以感受到更多嘅快樂。你20幾年冇見過爸爸，其實會唔會驚俾佢再次拒絕？有冇呢一啲關口啊？只要你個心係真係諗住要幫人，你係唔會害怕拒絕嘅。我諗緊，首先如果做呢件事嘅話呢，唔單止對我好，對爸爸又好，對媽媽又好，對屋企人都好，對我甚至乎身邊咧，我太太啊、工作伙伴咧都好嘅，因為翻到我自己嗰度啊嘛。如果真係 for whatever reason，佢覺得呢個時候咧佢未準備好嘅，我係唔會覺得有拒絕嘅成分嘅，因為咧每一個人生命有一個唔同嘅歷程噶嘛。咁所以我都係帶住呢個心態，就係話不如試一試啦。同原生家庭就係修補咗呢個缺口啦。其實都牽引住你處理你人生其他嘅關係。你覺得最大嘅轉變喺邊一度？我會話都差唔多係所有嘅事情啊，因為我又係由佢度嚟嘅，佢有嘅嘢我都有，但係因為我拒絕同佢去 connect 咧，其實我係拒絕緊接納我自己。其實我哋嘅天賦咪我哋個禮物啦，可能放我嘅溝通能力啦，可能放某啲係你嘅思考能力啊，你係咪能夠關心到人啊？係我得到呢份禮物都係天賜俾我嘅，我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。我點樣能夠喺我生命有限嘅時間，盡量將呢份禮物放大俾身邊嘅人呢？而當我喺呢個途中不停做呢件事呢，就係我攞到最多意義，亦都係我能夠為身邊人創造到最大意義嘅一個過程。